靚女靚女，好行快啊！我睇個相好嘛，上不睇不發，姜不黃不辣，租後唔掃個嘢曱甴，睇個相嗰度你話，唔嚟收錢㗎。睇相啊，好啊，呢塊俾隻手嚟摸下，睇睇先啦。即係康雙十令我呢份你快啲啊幫襯啊！上咁啱見我勁，我想你用下神。冇話雞你太涼，個雞平你3-2蚊啦。我同你一場細談，我會用足精神。使死啊！傾今年貴庚啊？咁辛苦屬咩啫？哎呀，22，咪真係6咯，係一次過煲晒咪得咯。你屬牛㗎，哎呀牛女啊，哎，唔錯。好，你想問啲乜嘢㗎？今年？恭喜你啊，梗會遇貴人。再問你啊，何只揾得知心？世康何至獲得心上啊？你得唔得睇啊？小姐啊，你呢個相咧係難得嘅好相嚟嘅㗎，好有信講你㗎咩？咁你究竟想係你想呢個貴人玉馬相嚟㗎？你最好嘅工作咧。半夜3更企喺街邊，日日送上門㗎啦。咁呢啲心上人咧，鬼怕直言會得罪啊！你啊都幾趣啊，個心夾錢揾夫婿落唱隨啊！你咁大隻相信難有人咁將嬌你吹啊！你又似隻銀啊佢，仲兼一陣水。即係你好攰啦，就企雞意思咧，即係喺街邊做啲小生意，仲有貴人熟就我發到豬頭咁㗎，係牛頭啦咁樣。都揾鬼笨㗎，真係係嘅。粉金美麗咁得罪人，你啊不得識趣啊！上咁啊上啊要啊，興奮街趣啊！第二我似隻琴啊琴，乜你講得咁鬼衰嘅啫？我又梗係咁解睇啲人打完佢翻屋企掛招財啊嘛，咁好多人都係咁樣做㗎啦。唔緊要，你做我中咗，我再同睇過好唔好？豬龜冇言，你冇考慮，我送啊多你幾句啊！你在啊結啱路啊，我將你照亮隨。幫佢切羊肉環，會嫁俾個好靚仔㗎。我養一個有情郎，我贈你一塊地皮。哇，咁犀利啊！有嘢請我飲茶添。我啱啱先買俾你。請我飲茶，請埋自助餐啊，係嘛？走。